咁我當時就係、因為我讀2年啦，咁我2年都有打算賽嘅。咁之後就係畢咗業之後啦，東 Sir 就邀請翻我翻嚟做教練啦。咁就應該係教咗3年㗎啦，已經今年第3年啦。最難忘應該係唔記得2年前定係3年前有一場波係我哋有5個 U team，但係有2個手足口。咁所以其實係唔齊人嘅情況底下打得好辛苦，又係對 CC， 然後贏咗嘅最後場波係，所以都幾難忘。Year One 同 Year Two 嘅時候，同啲學者一齊攞咗冠軍啦。然後雖然佢哋打校隊可能比較少可以翻到嚟練波啦，但係一齊打都 feel 到佢哋好 supportive 我哋呢啲師妹。院隊好特別嘅地方係在於大家都會互補咯，即係有咩缺失大家都會例如接波唔夠好，跟住隔離位就會補翻；扣波唔夠好就會可能後排度幫手扣，跟住覺得大家係一齊好好嘅 teamwork， 同埋有一個好嘅 bonding， 識到好多朋友。我覺得做隊員嗰個責任感冇咁大，即係可能有第二啲人可以負責進攻，或者我可以顧少啲嘢。咁但係而家做隊長又加上我哋少咗本身 U team 嘅成員啦，咁所以作為 U team 嘅我，再加隊長嘅我係需要做多啲嘢，譬如又要接多啲波啦，跟住要 call 多啲啦，同埋進攻嗰度都要再去負責多少少。咁今年大家打得好好啦，喺我哋 U team 相比起對手少幾個嘅情況底下，都見到大家好努力去接波，好努力去進攻。咁大家喺呢個精神上係冇輸到嘅，輸咗場波唔緊要，係啦。咁出年再加油努力就 OK 啦。大家加油啦！咁我哋嚟緊呢一年都想同大家創造更加多美好嘅回憶啦！我哋一齊再攞冠軍。贏輸固然重要，但係唔係最重要咯。而我覺得打書院賽最重要嘅係，我希望之後嘅隊員佢哋喺以後嗰幾年，佢哋都會願意肯嚟打書院賽，而繼續係同一班朋友一齊咁樣去 enjoy 成個過程。呢幾場比賽大家都好盡心盡力咯，即係每一球都做得好好，跟住就算我哋落後咗好多分，但係大家都有一個信念，覺得自己可以追翻，跟住點樣都冇放棄過，所以好多謝大家。咁我覺得今年呢，我哋個 combination 呢係比較難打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已經係超出自己嘅發揮，因為真係好多人都唔係打緊自己嘅位置，而佢哋今日嘅表現都真係非常之好。因為對住對面可能全部都係校隊嘅時候，佢哋都冇驚過啦，同埋佢哋咬住嘅每一分我都好欣賞，同埋我俾嘅指令佢哋都有做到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佢哋今年已經係超晒水準㗎啦，仲要攞到亞軍都好欣賞。咁希望佢哋出年會繼續努力，可以攞翻冠軍翻嚟啦。